OK， 開始啦，講嘢啦。今日好高興嘅喎。係啊。嗱，今日咧嚟到咧請你食飯咧。就見到阿 Connie 啦，Connie，Connie，Hello。係啊。哦，呢個 Jocelyn。哇 ，Maggie， 鄭學妹，波哥。呢個 Matthew 啦，仲有 Vincent。咁你要 show 下自己先啦。咁樣影到自己咁樣。哇！今日咧嚟到咧澳洲雪梨呢度喎，就喺杏園嗰度咧就同阿鄭學梅一齊飲茶啦，拖啦，影啲魚唔影啦。喂，講下嘢啊喂！開唔開心啊嚟到？開心。大家今年我啱同阿 Connie 講話，我又見到 Winnie， 又見到 Connie， 又見到呢個見晒啊！講為見晒，好開心。同埋啲嘢咧又好食啦係啊，我哋呢個叫咩仔？咩仔啊？講咗嘅啦。講咗啦。嚇！咩仔話？咩啊？杏園酒樓。杏園酒樓。OK，影住咁多先。